好啦，咁今日同大家講下咧 IELTS reading 咧應該點樣去應對啦。咁首先我哋會分為academic 卷同埋 general training 嘅卷啦。咁其實上一條片都講過㗎啦。咁佢哋嘅 reading 咧其實一樣咧都係60分鐘，有40題題目嘅。咁分別就在於咧 academic 卷咧就係有3篇較長嘅題目。咁而佢嗰個內容咧都相對係比較學術性質嘅。咁而 general training 嘅卷咧，咁就係一個5篇嘅短少少嘅 articles。咁而佢嗰個內容咧都係比較 generalistic， 比較生活化一啲嘅，係啦。咁如果咧想攞到係9分啦，9分滿分啦，想攞到9分嘅話咧，咁 academic 卷咧就要啱咧係39至40題，所以你只能夠最多錯1題。咁 general training 卷咧就要啱晒40題嘅。係啦，咁 for your information 啦，咁其實我考 A 卷嘅時候咧，咁啊係攞到9分嘅，係啦，咁即係就應該係最多錯咗1題咁樣啦。咁至於我有啲咩技巧可以攞到9分咧？咁 OK，咁以下落嚟就會同大家分享下啦。咁首先第一最重要嘅咧就係好多人都會問，究竟點樣去開始去睇一篇文章咧？我應該先睇一篇文章，由頭睇到落尾，用最快嘅速度去睇。定係我應該係先睇咗題目，係啦，解咗題先，然後再跳翻去個 passage 嗰度揾答案咧咁樣。咁我就認為咧，其實就兩樣都唔係最好嘅方法，係啦。最好嘅方法咧，我哋就係咧，就先去做一個 skimming 先嘅，係啦。咁首先咧，我哋咧就去揾咗每一段，係啦，每一段嘅 topic sentence。同埋呢個 concluding sentence 先，咁 topic sentence 通常就係頭1至3句啦，咁而呢個 concluding sentence 通常就係尾嘅，即係1至2句咁樣啦。咁我哋就好快咁樣去睇咗呢一啲 topic sentences 同埋一啲 concluding sentences。呢個作用咧就係俾你知道咧每一段大約係講啲咩內容嘅。咁然後第二咧，我哋先去審題，係啦，因為如果有啲人話直接先睇題目，然後再去睇 passage 嘅話咧，咁其實你都唔知佢其實係想講緊邊一段，係啦，或者每一段個含義咩？咁你其實變咗最後都係要重新睇過晒所有段落，你先知道題目問緊邊度。咁所以咧，其實你如果首先做咗 skimming 嘅話咧，咁就已經了解咗每一段嗰個中心思想係啲乜嘢。咁審題嘅時候，你知道佢問啲咩，你就好快咧可以 get back to the relevant paragraph， 你就可以翻去相關嗰一段落嗰度咧去掃個答案出嚟啦。咁呢個咧就係最重要點樣 reading 係用咩方法去睇一篇文章。